Let's unbox， 我係杜鳳。好啦，好快咧，又嚟到一年一度嘅電玩動漫節啦。今年咧，我哋都一如以常咧，會同大家咧開一啲嘅優先嘅產品嘅吓。今日同大家爆箱嘅就係Giddy Giddy Mate Gambate Overmax Ultraman Gaia V1， 仲有Overmax Ultraman Aguru V1。係啦，非常之榮幸咧，今年我哋仍然受到 Overmax 嘅邀請咧，同大家優先咧就去試玩呢兩隻嘅最新嘅 Ultraman 嘅產品啊！嗱，V2 咧，之前同大家都玩過開過啦，今次出翻咧就係 V1 嘅版本啊！今次呢兩個 V1 嘅產品咧，如果大家睇街亞都知道啦，佢兩個咧。一開頭嘅最原始嘅造型啊，我自己咧中意呢個阿古路多啲，因為 V1 咧個樣係比較奸啲，一開頭阿古路就唔係同佳亞聯手噶嘛，兩個咧都係有少少宿敵 feel， 咁所以比較上咧 V1 係個樣係比較惡啲同埋邪惡啲嘅。好啦，要玩嘅嘢好多，咁所以就事不宜遲啦，馬上同大家開箱啊！我哋當然咧就係玩咗主角先啦，玩咗呢個佳亞先啦。哇，今次咧呢個 Overmax 個盒咧係好大盒喎，同以往嗰個長長地扁個盒係好大分別啊，好大磚啊！好，咁首先有呢個嘅佳亞嘅本體啦，好多手型咁樣啦，後邊咧哇就係一大袋嘅 Effect Parts 啊，嗰啲光線技啊、爆炸嗰啲嘢，再開。哇！佢係連埋嗰個爆炸地下俾大家噶喎，好正喎！好，呢個 Overmax 嘅 Ultraman Gaia 嘅本體啊，前邊啦、側邊啦，同埋後邊嘅咁同以往一樣咧 ，Overmax 咧就係一隻嘅着衫公仔嚟嘅，咁所以咧就係。你會見唔到啲關節，因為咧就套晒喺套皮套裏邊，咁令到隻公仔咧係更加似實物嘅，因為咧你實物都係着皮套着衫噶嘛。好，再近啲俾大家望一望先啊，係啦，非常之靚仔，肌肉感亦都係相當之十足嘅。咁雖然咧佢套衫就唔係呢個係一個拉鏈位啦，但係因為咧如果你拍戲嗰件衫咧，呢個係拉鏈位嚟嘅，咁一樣佢都有做到啦。啲 cutting 咧，全部盡量都跟翻晒當時特攝片嗰套戲服噶啦。我相信佢都參考咗好多嘅官方嘅圖片啊。因為咧呢隻產品係識着燈噶吓，係啊，咁所以咧隻眼咧都係好通透咧，一陣間要透光啊嘛，隻眼睛係好正嘅水晶眼啦。好啦，咁同大家都試一試啲關節啦，係啦，咁佢係用啲轉輪嘅關節嘅，咁所以喐佢上嚟咧，係會有啲啪啪聲，聽唔聽到？啪啪聲太好聽，係啦，都係非常之實淨嘅關節。件衫咧，佢睇落去咧，大家都驚為會唔會爆皮啊啲嘢，咁但係咧我哋玩過好多隻咧，咁而家暫時都冇乜問題。咁佢嘅衫咧就係其實望落去似皮，其實佢又唔係皮嚟嘅，佢啲類似拉架布啊，即係戰隊衫嗰隻拉架布啊，你見到係有少少嗰啲纖維咧，隔一間咁樣嗰啲纖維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嗰個柔韌性係好高嘅，唔會話勒實晒啲衫咁樣就喐唔到咁樣，佢就 OK 嘅。咁另外咧，佢腳尖呢度咧，我都係一個好中意嘅設計嚟嘅，就係佢呢度係有一個關節啦，可以屈到嘅。咁雖然腳趾尖佢係有做到可動啦，咁但係咧佢嗰件衫咧，真係由頭包到落腳咧，係完全冇缺口啊，或者冇一啲嘅關節位外露俾大家見到。咁所以咧，呢隻嘢個象真度係極之高嘅。雖然啱啱講過話件衫咧個彈性好好啦，喐動係唔錯啦，咁但係咧佢仍然都係好貼身嘅，你唔會覺得鬆泡泡啊，好臃腫好肥嘅，佢係好 fit 嘅。咁呢個都係 Overmax 做得好好嘅地方啦。係啦，Ultraman 嘅玩具最緊要就係着燈啦，因為係光之巨人啊嘛，光好緊要。咁今次咧仍然都係用咗呢個磁石開關嘅。
好有心思啊，唔係求其俾嚿嘢你開啊，係咪變身器嚟嘅？咁咧，只要將個變身器咧就挨近佢個心口啊，咁就可以着到燈嘅。我熄一熄嗰個燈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哇，係好正噶，有燈爭好遠啊！咁啊，老規矩啦，咁啊挨近佢就係着燈，咁啊再挨落去咧，就會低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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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去閃嘅。咁啊都係咧閃過3分鐘之後咧就會熄燈，咁就會瓜老襯嘅。咁啊再挨多嘢咧，咁就會全部熄晒燈嘅。咁啊一樣都係呢個常見嘅玩法啊。配件眾多啊，逐樣慢慢嚟啊。咁啊玩咗呢個頭部光線炮，一嘢鞭落去先啦。咁呢個都係佳雅一個好常用嘅絕招啊。咁啊嗱，嗰個配件個上色係好靚嘅，非常之通透，亦都見到有啲漸變嘅顏色噶。好啦，咁啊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單手嘅光線啦。呢個光線炮咧就連埋個手型咧就一件化嘅，咁嗰個手嗰個支撐咧腕啊，手腕個關節咧都係好受到力嘅，就唔會裝咗拍士之後咧就失晒平衡，成隻手墜低咗啊，係好支撐到好夠力嘅。都係嗰啲單手武器，咁呢個係一啲嘅飛刀咁樣啦，3連 hit 啊，3把飛刀。咁一樣啊，咁啊左右手個關節咧都係好受到力嘅，裝咗個 effect 之後咧，都唔會話隻手臂或者手腕唔夠力嘅，好靚啊個 effect 都係。嗱頭先嗰啲單手波啊、光線啊嗰啲咧就經常都玩到啦。哇！呢一個圓輪啊，乾坤大挪移呢個咁樣嘅大圓盤咧就比較少見啲啊，呢個光線嘅拍士。嗱我幾中意咧，佢啲 effect 拍士咧全部都係食實喺個拳頭上邊咧。咁你換啲 effect 拍嗰時咧係連埋個拳頭一齊換嘅，咁所以咧佢一件化之後咧係相當之穩陣，就唔會話甩甩漏漏咁樣。咁同埋都係個雙腕嘅支撐力係好夠啊！棍啊！哇！呢個 effect 拍士犀利咯，即係每次呢個佳雅出場嗰陣時候咧，一嘢抌落個地下度滾啊！呢個爆地嘅 effect 真係正啊！嗱，咁佢3塊空心膠嚟嘅，咁啊大家就可以咧調校咧呢個爆嗰個範圍啦。係啦，咁啊做出你自己最中意嘅 Superhero Landing 嗰個爆炸個範圍啊！哇硬啊，很有氣勢哦！嗱咁啊最正咧就係呢個磁石頭啊，咁啊佢超人嘅腰咧咁其實都有磁石嘅，咁你一吸落去咧，哇！咁你就可以輕易咁做到咧，平時喺展覽見到啲 display 嗰啲咧，啲超人懸浮嗰陣時候嗰個情況啊！嗱，仲有一樣嘢啊，咁啊除咗頭先嗰個支架磁石之外咧，本身呢個都係有磁石嘅。咁你佳雅隻腳板底咧都係有磁石噶，一攻一揦，都係穩穩地咧吸喺個地台上邊，問你死未？嗱咁頭先嗰個燈嘅開關器咧，咁得意嘅，都係磁石嚟噶，咁啊全部嘢咧就可以 display 晒喺上邊啊，正啊！好啦，跟住到都好中意嘅 Ultraman Aguru 啊，咁啊啱啱見過高野八成真人咧，玩翻隻公仔另有一番味道啊！嗱，咁呢個前期嘅阿古魯咧，正如開頭講過咧，隻顏色係深沉啲，銀色嘅地方比例係比較少啲，黑黑藍藍咁樣咧，好奸個樣，好正啊！嗱，轉個圈俾大家睇睇啊，皮套感係好重嘅，咁啊拉鏈位整晒啊！咁啊，啲衫嘅 cutting 都整得好好啊！咁啊，由於着燈嘅關係咧，亦都係嗰啲眼啊、能量燈嗰啲咧，係好晶瑩通透啊！嗱，咁啊，可動方面咧，同頭先即係佳雅咧個分別都唔太大啦，因為佢又係冇乜裝甲嘅 Ultraman啊，咁所以咧佢啲喐動咧都係相當之優秀啊！嗱，同埋咧，即係佢用呢個着衫公仔啦嚇，着呢個拉架衫呢個嘅做法咧，即係除咗係見唔到啲關節之外咧，就係喐起上嚟咧，嗰啲摺痕啊，咁你就好有呢個真實嘅感覺咯。即係你平時睇開超人特攝片嗰啲嘢咧，咁佢都係着衫噶嘛，咁所以你屈起上嚟咧，啲摺痕咧就好靚啊！即係嗱，咁佢啲阿古路個着燈嗰個啟動器咧，咁都係用翻佢嗰個嘅手環啦，咁啊都係可以
打開啊呢個阿古路嘅手環，咁同埋咧佢真係有埋嗰個環俾你嘅。咁當然咧佢嗰個着燈方法咧係啦，都係挨近佢嗰個心口咧，咁就會可以着到燈嘅，眼同埋個心口都着到燈嘅。哇！嗱，阿古路魅力之處咧，除咗佢係即係有反傳統，有藍色咧，有啲邪味之外咧，本身個角色咧都係啲好有自信心串串貢嘅，哇，型到爆啊！嗱，不過咧呢個 Alpha Max 嘅阿古路 V1 啊，除咗佢呢個普通阿古路樣之外咧，仲有一個玩法嘅。嗱，咁啊換咗個頭，輕鬆吸落去，哇！有啲假阿古路啦，哇！哎呀，閃緊紅燈啊！我要幫佢補充能源先，係補充翻能源。OK， 哇，好奸個樣，黐筋啊，勁型啊！同埋咧，當時咧佢呢個假阿古路啦吓，當時電視咧係用咗 CG 咧，將佢嘅口咧向上戚一戚奸笑嘅。咁佢今次呢個面罩咧都係整到佢個奸笑樣，哇，好正喎！個樣勁乞人憎喎，正喎。呀，好，咁啊，同大家玩下啲架撐先。阿古路嘅必殺技都好多元化啦，除咗光線之外咧，佢有啲個光劍啊。嗱，咁呢個光劍咧，佢係成隻手換噶，佢冇拳頭啊，成隻光劍咁樣套落去啊。咁喺新世代超人咧，有好多位都有用呢啲咁嘅光劍嘅，咁但係當年咧，即係阿古路有個光劍咧，係一個好獨特嘅武器嚟啊。好啦，嗱，之後咧又玩個配件就比較特別啲嘅，嗱，我哋先要攞咗呢一個支架出嚟咧，咁另外有一粒嘅咁樣嘅白色嘅波波啊，嗱，咁呢個波波咧就係發光用嘅件嚟嘅。嗱，我哋咧要再攞埋呢個藍色嘅波波咧套落去嘅。嗱，出呢個絕招咧，咁呢個阿古路咧都要換翻呢一個嘅拳頭啊，係啊，雙拳打出呢個嘅手型啊，咁啊要擺呢個動作咧，佢兩邊嗰個膊頭都要夾到好埋啊，咁所以咧見到件衫咧係好柔軟啦，咁同埋咧個胸前邊呢個膠咧都係好柔軟嘅，就唔會頂到個手臂活動嘅。好啦，之後咧，我哋要擺翻個波波入嚟啦，咁咪攞呢個 Alpha Max 呢個磁石咧，一次佢就可以着燈嘅。呢個白底燈再加透明藍呢個殼咧，咁樣着燈打出嚟咧，嗰個光度都相當之唔錯啊！嗱，咁啊呢個阿古路咧仍然都會有埋呢一個爆地嘅 effect 嘅。如果大家冇買到街啊，淨係買阿古路的話咧，咁放心啊，一樣都有呢個爆地 effect 嘅。好嗱，之後咧仲有阿古路嘅一個嘅好著名嘅必殺技啦，就係頭部光線炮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要換咗頭啊，係啊，總共有3個頭喎。係啊，第3個頭咧就係呢一個咧有埋個光線頭部爆發光線呢個嘅頭啊，即係總共有3個頭俾大家換。哇，佢就咁睇而家好搞笑嘅情況。嗱，咁我哋咧將個光線個件咧就插翻喺嗰個頭頂啊。呢個光線都好靚啊，都係嗰個顏色都係好晶瑩通透，透光度好高啊！嗱，玩到呢一度呢，其實差唔多啦。不過呢，仲有一個嘅 effect parts 呢係要同大家玩嘅。嗱，話說呢，阿古路呢仲有一個咁樣嘅爆風。咁頭先呢，佳亞呢有咁樣嘅爆風，其實呢一個呢係一個合體組件嚟嘅。大家呢要買齊晒阿古路同埋佳亞呢，先要有呢個組件啊！必掛啊！嗱，咁你買齊2隻嘢之後呢，就有呢個合體嘅組件啊！實不相瞞啊，呢一個嘅必殺技情景呢係好難 set 嘅，因為真係靠2個超人個頭呢去頂實呢個波波，咁所以呢，變咗你兩邊要就嗰個balance要就得好緊要啊！係啦，咁啊，除咗頭先咧嗰個變身器之外咧，咁亦都有呢個Alpha Max 呢個公司 local 版嘅磁石啟動器，咁樣都可以即係開到咧嗰啲超人嗰啲燈啊，喺武器嗰啲燈咧，全部都可以啟動到嘅。咁啊，任君選擇。我覺得呢一碌嘢就會方便控啲，因為呢個始終細舊啊嘛，咁呢個就會好控啲嘅。嗱，咁當然呢個阿古路咧都有翻呢個磁石地台嘅，咁頭先嗰啲支架磁石嗰啲全部都會齊晒嘅。好，吸翻落去先啊！咁呢個阿古路嘅手環咧都係有磁石底可以吉翻落去個地台上邊嘅。好，咁啊擺埋隻
佳亞出嚟先，哇！佳亞 and 阿古路，哇，超靚喎！有埋地台，有埋個變身器咁棟喺度咧，可以去咗啲超人展覽咁樣。因為本身咧呢個公仔咧都係講過好多次啦，佢最正之處咧就因為佢係着衫公仔嘅，有件皮套穿咗上去咧，咁所以成件事咧嗰個象真度係極高啦，咁加上個可動又高啊，跟住啲必殺技 parts 又多啊，跟住又着燈又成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正嘅一件產品。咁今次仲要出都好中意嘅阿古路，咁其實哇真係俾錢啦，仲望我都冇嘢好講啊！嗱，如果睇完今集咧，各位對於兩隻嘅絕動構體嘅 Ultraman 有興趣的話咧，請留意啦，因為咧喺個電玩動漫節裏邊咧，將會喺 Alpha Max 嘅攤位裏邊咧有少量嘅現貨咧優先發售嘅，咁啊優先貨量有限啦，咁如果有興趣嘅兄弟們咧，記得到時早啲去到香港電玩動漫節，去到 Alpha Max 嘅攤位望一望啦嚇。嗱，咁啊除咗呢個超人啊絕動構體系列之外咧，咁當然其他 Alpha Max 嘅產品咧喺動漫節都有啲展示啊，或者參考作品俾大家望一望嘅。咁到時大家入場咧，記得多多支持去望一望啦。好，咁啊，今集暫時玩住咁多先啦。中意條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，同埋記得訂閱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